Hello，大家好，我係家珍。今日我哋嚟呢個紅磡長沙灣呢度啦。各位都知道紅磡長沙灣呢邊呢啲單位都好多係4折嘅單位啦。我哋今日亦都係睇翻一個48方嘅靚單位。個業主咧係一個香港嘅女業主啦，佢係幫我哋做齊晒所有啲嘢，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嗱，入門之前咧就睇翻個門口啦，佢要做翻呢啲防蚊紗網啊。而家非常之扯風啊！我閂門都有啲需要大力少少先可以閂得到啊。咁你平時如果係打開呢道門咧，閂埋你個紗窗幕咧，就可以非常之扯風嘅。你喺屋企入邊坐住都唔需要開冷氣嘅。咁我哋先入到嚟睇翻入邊嘅門咧，就係發展商交付門啦。佢就未換呢個密碼鎖嘅，後期如果需要換嘅話咧，可以自己揾個師傅換翻個密碼鎖，大概都係幾百蚊就可以搞得掂啦，都好平嘅。咁入門之後咧，正面咧就我哋一個開放式廚房啦。成個廚房咧，佢要擺翻一啲自己煮食嘅架撐嘅，可能間中時咧佢要喺呢邊煮下啲嘢食，但係咧睇到佢都冇擺電磁爐啊，電磁爐係呢啲嘢都全部有配齊晒，呢啲炒餸啊、煮餸嘅嗰啲架撐全部都擺放喺呢度啦。雪櫃咧就一個比較細啲嘅雪櫃擺喺呢個開放式廚房隔籬，擺喺呢個位置都可以用翻嘅。哇！呢個門咧非常之斜風我哋就一陣間入到嚟先睇翻呢個洗手間區域啦。洗手間入邊咧都係好多嗰啲鋁業紙啊，嗰啲護膚品都好多嘅平時都係有住間中翻嚟住翻嘅。呢邊中間呢個凹位咧係一個一個坐廁，咁入邊咧就我哋一個三角形嘅企缸位啦。成個企缸位咧都係比較闊落嘅，兩個身位係夠嘅不過咧就係冇嗰個窗口位，不過佢有做翻呢個抽風機嘅設計。成個牆面咧都係做翻呢啲瓷磚上牆嘅不過呢個業主咧佢好多自己私人嘅架撐擺喺呢度，不過唔緊要。後期我哋買完之後咧，佢嗰啲私人物品會執走嘅。如果你真係唔中意呢啲嘢咧，可以自己清咗佢都 OK 嘅。最大嘅亮點就係到我哋呢個客廳區域啦。佢做咗一個到頂嘅訂製嘅櫃，呢個訂製櫃其實做翻都唔平嘅，個質素都好好。個非常之厚嘅、非常之深嘅一個儲物空間。入邊咧就我哋就唔打開睇啦，因為都係業主嘅私人物品。過到嚟咧，就我哋一個客廳區域啦。成個客廳咧，佢做到翻呢啲梳化位咧，係3樣梳化位嚟嘅。坐喺呢度。下面呢個咧梳化床嚟嘅。平時如果係有需要嘅情況下咧，你移走呢個茶几咧，可以喺大個拉出嚟，可以瞓多一個人喺呢度嘅。成個呢個客廳區域咧，茶几、電視櫃、電視都係有齊晒嘅，全部都配齊晒。包埋我哋睇到呢啲牆面上面咧，佢掛咗一啲呢啲畫嘅裝飾呢個單位嘅。平時可能間中翻嚟住咧，都係呢個業主咧，都係有啲藝術氣息喺呢度嘅。頂上咧係換咗一個吸頂燈比較大嚿一啲嘅吸頂燈。過到嚟咧就擺咗一個呢個應該係1.8米嘅床嚟嘅，1.8米到2米嘅大床啦。咁平常時咧瞓喺呢度可以望到呢個海景面嘅。呢個床頭位啱啱好。不過咧我而家企呢個可能鏡頭上面咧就望得唔係幾清楚啦，因為有成個拉開嚟呢個推納門先可以望得出去，望得比較靚啲嘅。好啦，咁我哋繼續睇翻，佢要做翻呢啲窗簾嘅，個窗簾都幫我哋做齊晒啦。平時如果唔需要嘅話咧，你就拉翻個窗簾就 OK 啦。因為我哋其實嚟講可以望到對面嘅樓座嘅陽台嘅，上面都有埋部 TCL 嘅冷氣，成個牆面都係保養得相當好嘅，冇咩需要重新再修飾嘅地方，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出嚟睇翻我哋呢個露台啦，露台都係呢個三角形嘅一個露台啦。不過咧，成個露台上面就冇擺放特別之多嘅雜物，佢就擺咗一部洗衣機喺呢度。平時呢個露台都係間中用嚟睇下個海景晾下衫褲休閒下嘅。咁樓下咧就係我哋呢個海邊同埋沙灘邊上啦。其實我哋呢個單位咧去到我哋嘅沙灘邊咧，只需要係2-3分鐘就去到沙灘邊上玩水游水啦。平常時咧，如果你真係住喺呢度咧，去海邊真係相當之方便嘅。再一個咧，紅磡長沙灣呢邊咧，個樓座就比較少啲噶啦，就得翻3座樓，所以我哋中間呢個區咧有個花園值嘅。不過咧，我哋呢個單位係比較高層嘅單位，所以咧就係望花園景啦，就望得差少少啦。不過咧，因為我哋企得高啦，就望得遠啦。唔單單呢個海景面，我哋都可以睇翻對面巽寮灣嗰邊嘅山景同埋巽寮灣嗰邊其他嘅一啲屋苑嘅樓座都可以望齊晒嘅。好啦，講多咁多，介紹下呢個單位嘅基本情況。咁成個單位咧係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情況下啦。咁而家業主嘅售價咧228000蚊就去攞得嘅啦。然之後咧呢個都係一個香港嘅女業主嚟嘅，所以話咧成個單位保養得立粒靚，非常之新淨啦。我哋就只需要買
買完翻嚟之後咧，搞下衞生或者有啲嘢咧執鬼啊唔要嘅就抌咗佢就 O K 噶啦。好啦，成個單位咧業主講啦，可以支持港紙交易啦。咁我哋如果真係想擔心話啊，我如果係一啲港紙啊，我點搬翻嚟大陸啊，好麻煩啊。呢個單位就唔需要有呢啲問題啦。好啦，我哋呢期節目咧就介紹完啦。如果有粉絲朋友中意呢個單位，就嗱聲聯絡阿聲過嚟現場呢邊睇啦。視頻上方亦有我哋嘅 QR code 可以聯絡我嘅微信或者我哋嘅 WeChat 或者 WhatsApp 都係 OK 嘅。咁我哋就喺呢邊等住你哋過嚟睇咯。咁下集視頻再見啦，拜拜。